3，唔使咁驚。俾多少少時間俾多少少時間，同埋俾多少少時間佢休息下咯。係啊，嗱飲多啖水先。咁我覺得啜多兩啖，慢慢啜。講多一陣，因為攞尾換衫好似而家。新一年有咩願望？有咩願望？希望阿 J 唔好再咁傻，咁爛啊！新嘅一年，我希望大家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啦。新嘅一年就大家身體健康啦，事事順利啦。我仍然係希望學校可以放暑假放到去年28，多謝。希望大家身體健康。希望大家萬事如意，希望大家步步高升啊！拜年嘅啫，係咯，我哋但都要拜年嘅係嘛？咁但係我哋依家係拖時間嘅環節啦，因為阿隊長已經係好講得講緊生。2026嘅咩目標就係希望一陣間 Lockman 可以出 show 嘅時候係順利。2026我希望繼續可以做好自己啦。喺我嘅工作嗰個崗位嗰度就盡我嘅本分，就繼續貢獻呢一間公司啦。係即係都好開心，今年可以喺澳門同大家見面咯。咁好多謝公司俾咗呢個機會。我覺得而家呢一番新嘅景象，其實我都真係好開心，好滿足。咁我希望可以繼續努力。我覺得講得好好啊！你可唔可以同我陣間做口型，你再講多一次？新一年咧，希望嚟緊唔會發生啲咩事啊！講下。你唔會就打錯字咯。着啲 V 咯，因為有啲核突咯。阿張唔會再跌咪啦。咁其實我 Elton 咧就對於呢間公司咧，其實都好滿意嘅。咁樣咁其實嚟緊咧，我就會希望可以有多啲劇集啦，希望公司可以開古裝啦。有咩目標啊？希望大家都進步啦。咁希望 AK 可以克服到個飛索同埋畏高呢樣嘢啦。唔使啊，唔使啊，唔使真係唔使。唔使，冇唔使。咁可以大個廠啦。咁我就希望可以拍到呢個《尋秦記》嘅第2集啦。跟住然後就差唔多啦，其實都繼續跳舞啦。不如我哋講下隊長之後嘅表演有啲咩期望？希望佢除衫，你咧？叫聲，唔着衫，哇！我希望將佢而家呢個頭再鏟青啲，已經好青㗎啦喎！再由頭嚟過。咁我哋睇下佢換衫嘅時候會唔會鏟青個頭啦？陣間見，鏟青，新年快樂！Yeah, we coming to hunt you down.